大家好，我係謝天澤 Brian，維特健靈健康產品有限公司嘅執行董事。維特健靈係由我父母喺1993年創立。作為醫生，除咗醫病，佢哋都希望透過研發優質嘅健康產品，將健康帶俾更加多嘅人。而呢份初心，至今仍然係我哋嘅核心價值。為咗秉持呢個核心價值，我哋實行一條龍生產，由研發、選材到生產檢驗，每一個細節我哋都一絲不苟。位於廣西嘅藥廠負責前期工序，包括原料嘅匯集、清潔、測試同埋前期嘅提煉。之後喺香港嘅藥廠進一步加工、注入膠囊同埋包裝。除咗香港，我哋喺內地、歐洲、北美等多個地區都設有研究中心，亦都與知名嘅院校進行臨床研究，研發優質嘅中醫藥產品。堅守核心價值嘅同時，我亦都為企業注入新嘅動力。喺2010年加入公司之後咧，我帶領維特健靈走出國際，業務逐步拓展至大中華以及東南亞嘅多個地區。除咗不斷測試新嘅市場同埋新嘅渠道，我哋亦都注重產品創新，推出新產品，保持行業領先。同時，我積極推動公司嘅數碼轉型，成功吸引年輕同埋國際化嘅新客群，推動企業現代化。公司創立至今已經超過30年啦。喺團隊持續不懈嘅努力下，我哋成功穩佔本港健康產品嘅領導地位。現時，我哋喺全球擁有超過1500名員工，有4間達至 GMP 認證標準嘅藥廠，超過10個海外辦事處，並喺港澳擁有超過60間零售店同埋專櫃。我亦都好榮幸榮獲業界嘅信任，俾機會我參與公職嘅服務，包括擔任香港中醫藥研究及發展委員會成員、廣西省嘅政協委員，以及香港保健食品協會嘅會長。我可以利用行業嘅知識同埋經驗，為推動中醫藥產業發展出一分力。我衷心多謝香港工業總會頒發香港青年工業家獎俾我。呢個獎對於我同團隊嚟講都係極大嘅鼓勵。未來我哋會繼續秉持健康、喜悅、美麗、120歲嘅理念，繼續推動產業創新，為建設香港作出貢獻。